炒緊牛河，呢個係我個韓國朋友教我炒嘅。可以攞嚟用刀切，我嘅功力仲未切到咁均勻咯，所以我就攞個刨刀嚟刨。呢個刨刀係我另外一個韓國朋友送嘅，呢個刨刀係好寶貝嘅，平時好少用，係放假淨攞出嚟用，好小心㗎，收埋喺好重要嘅地方。頭先我又諗，以後我搬返去屋企坐飛機嘅時候咧，一定唔可以託運呢一個刨刀，我要親手放喺個手提篋嗰度，帶上飛機，確保佢係安全嘅。頭先一刨完出嚟咧，佢又會氧化嘅，所以咧就先攞啲水浸住佢啦。一般上攞鹽水啦，但係我就攞啲醋浸住佢啦。就喺呢一個水咧，就攞去淋花，咁樣喺呢個撈上嚟，喺個醋嗰邊撈上嚟之後咧，好多水分喺度啊，好多水分。先炒乾啲水分先，烘乾佢先，開大個啲，烘乾佢先烘乾佢。烘乾佢之後咧，就先加啲油落去啦，就算係嗰啲水分啦，嗰啲水分冇啊，先烘乾佢啦嚇。烘乾淨加啲油，炒佢，炒香佢，跟住就調味啦，放啲豉油啊、鹽啊。我近排好少食鹽啊，減鹽，所以啲豉油好啦，我哋緊。炒乾啲水分，呢個係包菜，唔小心入咗嚿包菜度。我聽好多人話擠油嘅，攞啲豉油炒佢，因為呢個我想收聽日好。我攞啲豉油炒佢，跟住收起兩部分，聽日去食。一部分今日食嘅咧就淨加油啦，因為我覺得咧有油嘅嘢咧係唔應該收太耐。有啲豉油好啦，加落啲豉油炒，剩低1/3剩落油炒，係即刻食嘅今日。剩低2份留聽日。留聽日嘅就聽日你加油咯。一般上我係加橄欖油嘛，所以聽日定淋上去都得㗎。先炒乾啲水就得啦，大概咁唔好太乾。跟住放細啲嘅火啦，放細啲嘅火，細啲。而家要調味嘅，我先熄機一下先，我冇手攞豉油啊，得，單手開，佢唔係扭嘅，唔係擰，唔係扭嘅，係一個咁樣嘅，所以我可以單手開生，我手嚟揸下機啦。其實我有2-3隻三腳架，但係佢嘅角度唔係我想要嘅角度。
我仲未諗到咩辦法可以攞一啲靚啲嘅三腳架架住我嘅手機，所以就左手攞手機影，右手炒啦，犀利咧我。上色啦，睇到冇？呢個豉油係鹹底嘅，減糖啊！而家健身減糖，跟住特登換呢一個牌子嘅豉油，因為呢個牌子豉油冇糖嘅。炒香氣，跟住收兩個部分添。抹到唔夠乾，等先熄機下先，抹乾嘅 container 先。剩低呢個1/3，加啲橄欖油去炒炒，呢個就係2份，撳實佢，盡量等佢嘅空氣少啲，撳實佢。呢個係airtight 嘅 container。要襟㗎，想翻我疏粒檸檬，疏咗成個禮拜，好新鮮，所以呢個 container 好好嘅素質，好好嘅質地。呢個就加啲橄欖油啦，炒炒佢啦。我而家開緊喺度擰緊嘅橄欖油蓋，比較難啊！呢個要用手擰開佢嘅。嘅加啲橄欖油啦，再炒炒佢，炒香佢。陣間剩低呢個鑊咧，就攞嚟炒包菜。呢個有鑊，唔使洗鑊㗎啦，攞嚟炒包菜啦。炒完包菜，炒西芹，好油啊！開翻大咗少少，炒香佢。放埋一邊先，等你喺旁邊慢慢嘅定佢一下。呢個空間攞嚟炒包菜，包菜係我放埋一邊，留一個空間，因為佢要慢慢嘅定香佢。咁而家我就炒西包。蘇而家就炒包菜燶啊！炒包菜好㗎。如果係買嗰啲另外一個品種嘅咧，
一次過切咧就比較有啲。呢個係大粒品種，而且我唔中意一次過切，我中意一片片嘅切，因為一片片嘅切感覺洗得比較乾淨啲。通常出邊餐廳係成粒洗就成粒切啦，係唔會一片一片剝起嚟洗再切㗎啦。因為第一快，第二就係切得靚啲咯。咁我係屋企自己食就注重乾淨啦，驚自己入邊藏啲農藥啦。咁你一定問點解唔去買有機啦？唉，其實我個人覺得咧，除非你自己種啦。如果你超市買啲有機都係唔穩陣㗎，點解咧？係因為咧有機嗰啲咧，佢用保鮮紙包咗好耐嘅，其實佢屬於唔新鮮嘅。咁我寧願買呢啲普通嘅包菜，新鮮嘅，翻嚟浸多幾個水，經過新陳代謝之後，新陳代謝之後，我覺得乜農藥啊都會釋放晒啦啩，而且佢係新鮮啦，一般上嘅包菜好過嗰啲，我咪要打擊啲有機食物品啦，因為佢已經係摘咗佢落嚟，割咗落嚟好耐，攞個保鮮膜包住，唉，啲營養都慢慢走晒啦。就算點樣有機，最後食咗都係原樣流失的有機菜啦。差唔多啦，唔使炒太耐啦。熄機先，我筆上嚟。而家炒西芹，開咗火之後就老冇洗鑊啊爛啦。天差啦，是但啦，自己食嘅唔緊要啦。就咁樣撈佢先，炒香佢撈佢。佢好厚㗎，我唔想加水嘅，咁就咁樣炒佢先，細火炒佢，跟住就攞個蓋冚住佢，焗熟佢啦。細火，而家坐低休息下先。佢喺度焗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坐低休息下先啦。我企咗成朝喎，切菜啦。頭先嘅花園喺花園嗰度燜嘈啦，坐低休息下先。頭先我有開蓋，揭一個蓋，跟住個鑊蓋上啲水蒸氣跌咗落去，跟住撈佢炒佢，跟住又再繼續燜啦，焗住佢啦。呢個係第二次開蓋啦，差唔多得㗎啦。而家倒佢嚟先，依然係冇洗鑊，倒油。炒一個原菜得啦，夠啦，太多啦。日本人食好少油，所以日本人咁長壽。炒原菜，大火炒菜要大火。頭先個西芹我冇擠調味，因為之前嘅牛蒡已經擠咗好多豉油啦，盡量唔好食太鹹啦，而家唔夠味再加啲啦。大火炒到差唔多，剩翻可以熄細咗嘅。而家可以開始熄細咗，等慢慢炒。要開個窗唔得，但係嗰個風太大，開少少個窗。
等啲鑊氣飛出嚟，咪咁成包都係油，好香好香，夠晒鑊氣。咁你就唔好踩我啦，講呢啲咁嘅平底鑊，邊度揾鑊氣嚟㗎？好過冇啦嚇，好過冇。因為我出邊嘅煤氣唔係好安全，唔係好減容，因為佢係天然氣嚟嘅，好多爆炸案發生。所以一般上咧就用呢一個電爐嚟炒啦。出邊嘅天然氣爐，等我放長假去慢慢研究。因為上一次咧，屋主忘記還天然氣嘅嗰張單，結果咧就冇天然氣啦。咁當時候我就以為係煤氣爐壞咗啦，買過個新嘅煤氣爐翻嚟咧，之後就唔敢再用啦，好恐懼感。而家天然氣係攞嚟煲熱水啦，沖涼用啦，好似酒店咁㗎，一打開個水喉就有熱水㗎啦。得啦，我要炒個米粉，拎起嚟先，落些少油炒米粉。呢個係靚油，睇到嗎？燒紅個鑊先啊，唔使太紅啊，係開得啦，唔太紅。如果係啲米粉乾乾啲咧，就香啲啦。我比較鍾意有啲水，唔想炒太香。呢個係 brown rice 個米粉嚟嘅。因為佢 low GI， 健身就要食 low GI food。先炒香啲米粉，陣間再加頭先啲配料落去啦。平時我會加個蛋去炒啦，但係我今朝早已經係蒸咗3個蛋。早餐食咗2個，仲有1個，所以就唔落蛋炒啦今日。陣間仲有一個仲有一隻，一早蒸熟3隻，食咗2隻，仲有1隻，陣間就食嗰1隻剩低嘅。同埋呢個cup，米粉就係 cup 啦，我冇 cup 我唔掂。收呢個 cup， 跟住就 fiber， 啲全部都係 fiber 呢啲，全部都係 fiber， 再加個今朝早食剩嘅蒸蛋，唔係蒸水蛋，係蒸熟嘅蛋。攞水蒸熟嘅蛋，唔係烚熟嘅，係成粒蒸。我覺得應該加啲水，太乾啦。攞啲水嚟先，將頭先嗰啲炒好嘅配料同呢啲撈埋一齊，再加少少豉油，炒香佢。如果係廣東炒米粉係冇加水嘅。但係嗰個會好油咯，唔想食太油，所以就加啲水落去，等佢快啲腍。撈得差唔多就開大火少少，炒香佢。
差唔多嘅時候，可以加少少豉油啦，大概啦。我唔想食太鹹，所以就擠一啲啲，撈勻佢，炒香佢。咁就得噶啦，呢個係我對我自己嘅要求啊。肯定如果你要跟大眾嘅話，呢一個肯定係唔會太香啦，因為當你揀咗好食，咁你就要接受係高油、高鹽、高糖。咁而家我係揀咗健康，就清淡為主啦。得啦，我先筆起嚟先。